W 今日咧就可以正式發售 Cybergun 嘅 Cold Railgun。咁我哋入咗銀色，咁啊將會試呢一支嘅。咁啊呢一邊咧就有啲6mm marking 啊 ，Made in Taiwan 呢啲字嘅。咁啊如果冇咗啲 marking 咧，個外觀咧，基本上我俾差唔多都90分㗎啦。呢個係膠嘅板木。咁啊留意啦，應該用唔到真 grip 㗎啦。如果用到咧，你都要裏邊挖翻啲窿。咦唔係喎，其實 OK 喎，用到喎。呢個裏邊都避開晒啲位㗎啦。琴日我哋都上過 reset 嗰隻真 grip 係啦，自己拍俾大家睇。咁呢條管咧就係金屬嘅，就上下身都係金屬係啦。咁啊而家入咗呢隻夾入到16飛係啦，咁就入咗 CO2 啦，0.25咁啊試一試力水。好，咁啊近少少個位，哇好大聲，等等，1.02焦第一槍，用咗0.25 BB， 再嚟，啊 check 唔到第三嘢，1.04，好啦，試準程度。好，呢張紙原本有呢兩個窿嘅，就係比賽完嘅字。咁啊，講一講個頭兩槍感覺啦，個 trigger 好硬 ，blowback 好勁，咁就 CO2 啲聲又好行。好啦，繼續。好，咁啊清晒啦。呢支 CO2 應該可以打50到60飛嘅至少，咁可以甩埋夾睇翻啦，係啊，清晒啦。我呢度咧就暗啲，有個紅色點喺個 safety 入邊嘅。咁另外咧就冇架撞針六角匙嚟嘅，咁啊白色前後點準星啦。咁啱啱呢位買家用後感打咗一夾之後咧，佢話好痛，因為揸住個 blowback 都幾勁嘅，係啦。又好重啦 trigger，咁樣準程度咧就頭先睇到啦。咁我哋唔係企得好遠嘅啫，3米半嘅啫，係啦。咁就係初步呢個效果。好，拆槍咧就係會你見到咁樣嘅效果啦。咁其實佢係個內涵係 KWC 嘅，係啦。我都唔係冇玩過 KWC 槍，所以有玩過咧，就最好可以喺我哋 YouTube 下底寫個 comment 啦。好，咁啊，呢隻夾個蛙佬個位啦。